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。今日我哋一齊玩新嘅遊戲啊，星痕共鳴。呢一段片呢係其中一個支線任務嚟噶，我都揾咗佢哋幾次噶，呢3個屁孩匿得太埋啦，咁所以呢，就拍呢一段片俾大家睇，等大家知道佢哋喺邊。好啦，咁呢度呢，佢哋就消失咗，跟住你就要揾佢哋出嚟咯。揾第一個男仔呢，佢係喺塊田隔離噶，咁我哋就跑過去塊田嗰度就得噶啦。高麗菜田啊，右手邊嘅。見到佢之後呢，就直接同佢講嘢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揾第二個男仔。咁第二個男仔呢，係我揾咗好耐先揾到嘅。原來佢係匿咗喺個湖裏邊啊！真係少啲眼力都唔得啊！你睇下，我係咁揾，係咁揾，就係見到右手邊嗰粒綠色，見唔見到？啊，我呢度都見唔到噶，我係要轉一轉個鏡頭先見到。咁佢就匿咗喺個湖入邊嘅。然後就氹下啲小朋友開心啦，雖然佢都只係一個 game 入邊嘅 NPC。同佢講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揾第3個男仔。咁第3個男仔呢，就係我揾第2次嘅時候先揾到嘅啫。好彩拍咗段片，我見到有得影相同埋有嘢執，同埋呢隻 game 啲探索都真係幾好玩。第3個男仔就係匿咗喺個灘嗰度，揾齊3個男仔就可以交任務咧。我勁懶咯，即使佢勁近，我都要撳自動導航。如果大家有玩呢隻 game 呢，記得要加我啊！今條片就到呢度，如果中意睇我打機嘅，記得要訂閱我個 channel， 仲有要俾個 like 我段片啊！我哋都可以喺留言區嗰度一齊討論呢隻新 game啊，同埋要 follow 我 IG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